成日坐 office 嘅朋友係咪 pat pat 搽咗膠水，日日坐喺度喐都唔喐下呢？冇辦法啦，我哋讀書嘅時候，老師係教我哋坐定定，手擺大髀噶嘛。但係咁樣，你係用命玩緊等價交換噶。衛生署最新嘅健康報告顯示，香港人除咗瞓覺之外，平均一日坐喺度或者攤喺度有6.8個鐘，更加有15% 嘅人每日坐超過10個鐘咁多添。如果你一日坐喺辦公室嘅時間係超過8個鐘呢，世衛組織就表示呢個習慣嘅死亡風險係等同你一日食1包煙咁滯噶。數據話俾我哋知啦，長時間坐喺度係會令你患有心血管嘅疾病嘅機率提升14%，糖尿病風險更加直接 double 添啊！因為當你坐喺度嗰陣，你大髀肌肉就會停晒工，新陳代謝會慢到好似上海迪士尼排隊玩過山車咁。睇到呢度，你仲坐喺張凳度啊？係時候即刻起身去斟杯水又好，去洗手間洗個面都好，每坐1個鐘就要起身喐2分鐘噶啦。學下上海迪士尼啲大媽咁樣坐言起行，衝正處，唔怪得上海啲大媽咁健康啦。